相信好多人都裝咗 VPN 啦，但係你係咪確定能夠保護到你呢？我係亨利，呢個係我拍檔尼可，歡迎嚟到尼可亨利頻道。Hello，大家好。有一日，朋友同我講，佢同同事講要裝 VPN 保護自己私隱啊。點知個同事話我都冇乜衰嘢，唔怕俾人知嘅。呢啲係咩道理嚟㗎？私隱呢係啲乜嘢嚟呢？一般人都認為係姓名、電話、地址、身份證號碼同埋信用卡資料。事實上呢，私隱唔係咁簡單嘅。舉個例，如果你朋友可以唔使經過你嘅同意，擅自去打開你個銀包，睇你銀包入邊嘅嘢，攞埋你屋企鎖匙入去你屋企，或者喺你返工嘅地方有個可以收音嘅監控鏡頭一直對住你，做個乜同講個乜，你老闆都會知道嘅。如果你真係同意佢哋咁樣做，亦都唔介意嘅話，你就真係唔介意自己嘅私隱俾人知啦。而我哋嘅私隱喺邊度最容易泄露呢？主要就係喺手提電話，無論喺上網睇戲、玩 game 或者係搜尋資料，都要經過一個叫做域名轉換嘅。如果想知道域名轉換系統係乜嘢，可以睇翻我之前錄影咗嘅呢一條片。而 VPN 嘅作用就係喺轉換嗰陣時唔會泄漏，但係有一啲 VPN 公司因為佢哋嘅技術上問題，會有機會將我哋嘅資料泄漏咗俾第三方，所以我哋需要用一啲方法去檢查我哋用緊嘅 VPN 係咪真係安全嘅。要檢查有冇泄漏，可以去 dnsleadtest.com 嗰度。咁好啦，我哋開咗個網頁之後呢，咁就會見到呢度呢有呢個標準嘅測試，同埋一個比較係詳細啲嘅測試嘅。咁有兩個部分。咁我建議大家呢，就係用一個叫詳細嘅測試。咁而唔係淨係喺電腦上面可以用嘅。咁佢可以喺呢個平板電腦啦、手提電話上面上網都可以做到呢個測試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撳一撳呢一個即係詳細啲嘅檢測先。好啦，咁呢個詳細啲嘅檢測呢，佢就會有6個 checking 嘅。咁一路行，咁就行晒6個之後呢，就會 show 到出嚟，就會係究竟而家我哋用緊嗰個 VPN 或者上緊網，就算你未用 VPN 嘅話，咁你上緊網係咪真係淨係 show 到你自己嗰個 VPN 嗰個 server 或者係 ISP 呢？咁樣好啦，咁而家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如果而家大家睇到呢，就係話喺個 ISP 嗰度呢，都係同一個名嘅話呢，嗱呢個呢就冇問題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咁樣嘅，如果大家出現咗呢一個咁樣嘅結果嘅話呢，咁呢一個就已經係泄漏啦。咁所以呢，你喺 ISP 嗰度呢，就會睇到呢有2個唔同嘅名出現咗嘅，咁就代表你個電話其實可能係未裝 VPN 嘅情況之下，而如果出現呢個情況，就你個電話本身已經係會有呢一個信息會俾咗第三方。但係如果你裝咗 VPN 之後都出現呢個問題呢，咁即係話你個 VPN 冇辦法可以保護到你啦。咁大家可以點樣做呢？第一樣嘢，你可以聯絡翻你個 VPN 嗰間公司，睇下佢哋嗰個支援能唔能夠幫你解決呢個問題。但係如果佢哋都冇辦法解決嘅話呢，咁真係冇辦法啦。咁你真係要去換過另外一個 VPN 啦。